各位網友大家好，我係靈芝。上期我哋分享一個盤咧係講財嘅。今期同上一期講個盤咧就唔同啦。上期個盤咧其實佢個財星咧亦都唔係弱嘅，係多嘅。不過衰就衰在係冇透出。但係呢個盤咧好似今年馬年嚟計咧就係話人五戌三合，即係話佢遇到財星啦。咁鬼重嘅話透出。同上一個有唔同嘅地方咧，就喺呢一度。咁如果係身旺財旺嘅，咁樣係代表住佢嘅八字裏邊能夠擔大財啦，而且有食神傷官嚟生財，或者係有官星嚟護財係最好嘅。但係咧就唔好俾印星去破壞。呢個盤咧財都多，但係咧就有啲變化就唔同咗嘅，所以咧就攞出嚟就同大家傾傾。因為53歲壬寅大運行丙午流年啦，咁人五戌係三合，個火就好勁抽，仲有透出喎。睇翻財啦，比如話錢銀方面係走良性嘅，定係走惡性嘅咧？咁大家睇睇啦。因為2026年呢個60歲呢個丙午啊，印人係吉嘅又或者凶嘅咧？咁當然係睇下大運同埋流年。記住一定要睇一個叫三元九運嘅狀況。三元九運等同於我舉例下。舉例就話嗰個人佢好本事好叻，咁原來佢本身咧係咩？而家嚟講係喺烏克蘭嗰度生長嘅，嗰度有戰事頻頻嘅，咁咧就令到佢本身咧幾叻都好大打折扣啦。又或者呢個人咧佢讀書好叻，文科好叻嘅，但係而家全部講理科嘅，啲理科又 AI 啊，又咩科研啊嗰啲咁樣，咁就好吃香嘅。咁佢走咗去讀歷史啊，讀文學啦，咁讀得幾叻，攞咗幾多個學位都好啦，都係大打折扣。咁喺佢嘅前途啊、出位嗰度咧係打折扣。咁呢個情況咧就等同我哋咧行到嘅大運流年裏邊擺喺唔啱嘅大運裏面啦。咁學過八字都知道啦，呢個丙火係偏財嚟嘅。偏財咧係屬於桃花或者同錢銀有關係，係一種操控欲，容易指使人做嘢啊、指揮人哋啊嗰啲咁樣。佢行緊一個叫做桃花嘅年份，一個異性重嘅年份。咁要睇佢自己本身咧係唔係可以任到財，咁要睇佢咧升唔升任啦。好似呢個咁樣，得一個咁樣。假設佢喺街市做小販，哇，隔籬嗰個即係女嘅，嗰個賣生果嗰個又係女嘅，周圍都有女性。咁得我一個賣呢檔嘢咧係男性嘅，咁咧即係話喺嗰個環境之中必然一定係多，咁好想接觸，好想聯絡咧，咁呢個係必然嘅。只不過咧就係身弱，佢周邊全部都異性。喂，我約你出街，你今晚唔好推我啊！我想約你飲茶食飯啦，你唔好推我啊！咁樣，佢係好想做到呢樣嘢，但問題佢身弱嘅時候，佢自己未必夠膽出聲。佢身強咧就好似任財，好似啊，點解？因為佢自身本身通根嗰度咧，唔係直接就係通根落去自己嗰度，佢個根氣咧唔夠力嘅時候咧，往往如果我約人哋去街都約到嘅，或者我噓噓聲嘅話，咁都係冇問題嘅。但係邊度咧？問題自己個根氣唔夠咧，就船頭驚鬼，船尾驚賊嗰類咯。咁就係咁樣瞻前顧後，卒之佢想嗰樣嘢咧係做唔到啦。所以個根氣咧點解咁緊要咧？咁如果呢個壬子咁樣咧，咁頭先我講嗰啲嘢就冇嘅。佢真係自己夠力，而且你亦都知道自己條件能力係去到邊度。喺咁嘅情況底下，佢的而且確真係處理得好好，就算好多女朋友都好，佢都分得好清楚，就話我係追緊呢個，呢個第日就係我嘅太太對象啊，咁佢就會喺嗰度咧落好重嘅或者係心機啊，其他嗰啲咧係交際應酬嘅啫。咁但係如果當佢嘅根氣弱，好似呢個咁樣，個根氣係唔夠嘅，咁桃花令到佢嗰個人緣嗰邊咧就變得係好受歡迎啦。佢自己咧就身輕咗啦，變咗其實佢唔能夠勝任，即係話人同人之間嗰個接觸人際咧係加強咗。不過咧佢未必處理得到，都幾吃力。咁喺呢個本度睇到佢老婆行緊堅結啦，係咪？因為多堅結，所以咧就變咗劫財。咁呢個男人嘅命盤裏邊咧就睇到佢老婆會破財。
咁佢咧就行緊呢個運啊嘛，遇到咁多又透晒出嚟，咁即係話越係佢想揾錢，越係想得財嘅時候，佢就越覺得困擾。係咩困擾啊？初期咧就好似覺得自己係有心無力，比如見到出邊呢個阿姑嗰個阿嬸咧就話喺股票嗰度揾到錢喎，哇！隔籬返工又好，行街又好，都聽到呢個又話今日升咗幾多啊，又揾到幾多啊，咁自己好似冇緣分，得個恨字。點解咧？自己好想喎，越覺得要錢，越覺得惆悵，繼而咧就奮身而為，嘗試買下佢啦。嗱，初期都係諗下，無傷大雅，只不過就好似係一個恨字咁樣，到自己擺咗落去，就話叫做真金白銀噶啦喎。哎呀，真金白銀嗰陣咧就更加有壓力。哇！呢筆錢穩唔穩陣㗎？呢筆錢瞓醒覺就跌晒啊！咁啊，搞到瞓都瞓唔着，咁搞到自己成日都係輸錢，輸錢又唔忿氣喎。咁如果你話再碰啱多個財星，再旺啲，喺嗰個情況底下就出個官煞，咁就財生官煞，咁就弊家伙啦。嗰陣時咧，人哋唔係淨係嚟喂還錢啊，到期啦，唔係咁客氣噶啦，真係攞個紅油去淋噶啦。咁今期咧，我哋分享到呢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